月9月9號。9號星期二朝早要點樣？朝早飲奶啊！發生啲嘢喎，咩事？跳舞啊！係啊，天氣點樣先天氣？Rainy day。不過好彩喎，我哋跳舞嗰陣時有冇落雨啊？冇喎，係啦。今日我哋跳舞，跟住我見到張老師同埋葉老師。係。你中意邊個老師啊？張老師同埋葉老師。係。掂。放學跳舞嘅時候，我哋去邊度食粥啊？Monster Bear。今日媽咪卡。仲有咧？同埋有鼻死。點解？因為我哋咗佢一次嗰時，跟住佢會病啦。下次會咩注意翻？下次會揞住嘴先。係啦。茶點食咩啊？要食嘅，咩嚟㗎？湯？白色白。我嘅係咪啊 ？OK。冇睇。茶點食乜嘢？茶點食咩啊？我食餅啦，有左邊都係食包包。你食咩餅啊？今日？我出餅。菜餅食幾多塊啊1、2、3、4、5。5塊咁多4塊。 ？4塊。有乜嘢？有菜啲嘢。有乜嘢啊？嚇？飲啲乜嘢啊？飲水。放學我哋去邊啊？邊個接你啊？媽咪、妹妹、Hamster。仲有咧？同埋爹哋姐。爹哋今日返工。你今日換咩裙啊？Cinderella。P。嗱，冇錯啦。我哋去邊度食下午茶？唔係下午茶喎。下午茶即係你放咗學之後，我哋去邊度食啊？媽媽茶。我哋叫啲咩食咧？睇下你有冇留意先。姐姐食乜嘢？冇食過。姐姐食乜嘢？鰻魚飯。鰻飯。媽咪咧？鰻魚飯。媽咪食 sushi。妹妹咧？咪咪。烏冬麵麵。林朗婷咧？雪糕。你話入邊啲雪糕唔食得嘅喎，你食過咩啊？薯條條。OK， 好。咁跟住翻到嚟之後，見到邊個喺屋企？媽咪。媽咪不嬲同你一齊啦。仲有咩嘉賓？爸爸。嚇？講多次。我諗定係姐姐。喂？我諗定係爹哋。諗定 Hamster。諗定嫲嫲。係啦。嫲嫲叫你食乜嘢啊？食菇。紅棗水。棗水係啦。咁咧，你仲有少少咳喎，唔好整呢個。嗰啲嘢嚟㗎咋，一陣間姐姐閂咗蓋就得㗎。咁咧完咗 Vlog 之後，今日寫咩中文字？仲問英文字？中文係咩啊？晚上。英文咧？ Mouth 係啦。咁我哋聽日要寫翻字卡喎 ，OK？因為我哋唔記得寫㗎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好滾係咪？好熱係咪？好。咁我哋而家同 camera 講拜拜，可以食 snack 好冇？OK，同 camera 講啦。我哋 camera 聽日見。OK。